大家好，今集介紹福田區一個簡單嘅輕鬆郊遊路線，來回10公里，一個小馬拉松嘅長度，地鐵站出口行過嚟10分鐘路程，同大自然即時連接，有優美嘅水庫景，同時都會見到福田核心區。咁簡單方便，係咪好想知道喺邊度呢？我哋依家出發啦！講咗交通先，地鐵9號線下梅林站 D 出口，出咗地鐵站之後右轉直行，唔需要過對面馬路，大約10分鐘就嚟到梅林水庫東南入口。入到嚟即刻見到草皮鋪成嘅斜坡，旁邊有條樓梯上到水壩，跟住就會有一條綠道。水庫有一個好大嘅草坪，有長長嘅樓梯，睇起嚟就好似連接天空。好多人都中意喺呢度打卡嘅，而望翻轉頭就係梅林住宅區。好啦，終於上到嚟啦！呢段路係最辛苦嘅，你冇聽錯啊！之後嘅路就冇石級噶啦。水庫嘅大壩護欄上刻住唐代詩人李白嘅《將進酒》入邊嘅經典句子：君不見黃河之水天上來，奔流到海不復回。仲有個高爾夫球場添。咁啊，山上邊有唔少嘅傳輸電纜。嗱，我哋嚟到個水壩尾嘅呢邊係個叫左岸路嘅。咁啊，前面有個更亭，咁啊有個閘入去嘅。今日個天色一般，咁啊有雲，冇落雨，有時會有太陽添。我哋依家咧喺呢個位置嘅，咁啊梅林公園嘅鼓勵區嘅東北個角口。咁跟住咧呢度有個4號登山口嘅。咁啊，跟住咧又有唔同嘅登山口啦。呢度有個綠道塗鴉牆，大概知道個行程啊，條路線係點啦。呢度係梅林水庫，咁啊係開發利用區嘅1級區，飲水嘅2級區。咁啊面積咧8.64平方公里嘅。見到呢個梅林水庫塗鴉牆，係啦，咁樣過去。喺分叉口行咗冇耐，就會見到第一個休息亭。喺呢度可以睇翻水庫同埋附近嘅住宅民居。呢條綠道有大大細細唔同嘅休息位，有啲係連埋個亭。咁天氣有啲曬都 OK 啦。頭先見到水庫嗰個亭嘅位置係有飲品售賣機，亦都有一箱箱嘅水，自助電子支付。有啲特色嘅石春路，雖然講係綠道，但係兩旁都會見到啲花。右手邊係有鐵絲網圍住。我哋首先會見到3號登山口，鐵絲網係剪開個窿，有條石級路上山。再行過去就係2號同1號登山口。梅林水庫綠道又叫做深圳唐朗山梅林水庫綠道，係福田區一條熱門嘅城市郊野徑。綠道嘅東段起點通常就係被認為喺梅林水庫嘅3號碑，一路延伸至長嶺碑，全長約8.3公里。道路主要由石板路同水泥路構成，比較平坦易行，預返大約2至3個鐘就會行晒㗎喇。沿途都有清晰嘅里程標記、路標、涼亭同埋廁所，設備都算幾完善。綠道連接唐朗山公園同梅林山公園，一路可以俯瞰梅林水庫嘅全景同埋城市風光，係行山、跑步同埋踩單車等活動嘅好去處。我哋依家就嚟到另一個打卡點，呢個位置離水壩更加遠，水庫俾山圍繞，感覺更清新。眨下眼呢，我哋已經去到水壩嘅對面啦。前面呢一個呢，就係平安金融中心。咁如果唔想上到山嘅話呢，喺呢個位置睇咧都覺得 OK 嘅。今朝嘅天氣多雲，比較少見到陽光。隨住一路行呢個水庫嗰陣時候咧，見到陽光嘅機率咧都大咗啦。深圳嘅自然景色都有佢非常之靚嘅一面啊！呢度有啲避蔭通道咁嘅感覺啊！其實行咗咁耐，你就會發覺呢條路係非常之好行嘅。佢全部都係石板路或者係水泥路，人就唔算好多喎。咁啊，仲有一個1號嘅登山口。咁啊呢一度啊，哇，好神秘喎呢個登山口。有自取嘅水啊，咁啊自己掃 QR code 就可以啦。
頭先有個姐姐同我講話咧，呢度有蛇嘅，咁啊要小心啲，盡量唔好行入去啲未開發嘅山坡啊、小路嗰度啦。咁咧呢度咧會有一啲公安搶修車。行完水庫呢一段，大多數都係呢一種嘅平路。喺左手邊見到呢間彩色屋，側邊有個電力傳輸塔嘅話，我哋好快就會到今日嘅終點塗鴉牆啦。塗鴉牆附近有幾張石台石凳嘅，唔係淨係得一兩張，而且塗鴉牆有幾處指示牌。嚟到塗鴉牆呢度有好幾個地圖，深綠色嘅二線關步道。部分會包括今日我哋行嘅梅林水庫綠道，亦都係昆棚徑第7同埋第8段。昆棚徑係喺深圳一條好長嘅郊遊步道，所以佢係分開一段段嘅。早期嘅昆棚徑因為道路關係，可能分開一段段，依家已經連接好晒。有機會同大家行埋第7、第8段，請大家繼續留意我頻道啦。而塗鴉牆亦都係幾條嘅郊野徑嘅匯合處，咁啊仲有另一條路嘅。仲有一幅叫做南山區郊野徑導賞圖，我只係揾翻資料，關於塗鴉牆有成幾百米咁長，但我幾乎揾唔到塗鴉，差唔多甩晒色，又點揾到呢？所以最好就揾手機定一定位，或者見到而家呢一個昆棚徑第7、第8段嘅指示牌。咁嚟到呢度，我哋就可以沿路翻去。臨走落去條路就會見到中國著名水利工程，其中包括杭州西湖、都江堰，呼應咗梅林水庫嘅功用。我就覺得呢條路線非常之簡單，基本上上咗水庫右轉再左轉就會去到塗鴉牆，成條綠道基本都係平路，好啱嚟深圳試下郊遊嘅朋友。水庫景係必打卡，雖然呢度冇完善嘅機船同埋補給，就比較啱輕度嘅訓練，的確係一個遠離煩囂嘅路線。多謝大家收睇，鍾意呢條片嘅話請分享開去，最緊要訂閱我個頻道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